有冇搞錯？一個 keyboard 點樣可以賣成4000蚊？佢個愛好 Made in Korea，日日啪啪啪最緊要鎖。唉，我諗大家都係頂唔順㗎啦，都係講翻呢個 keyboard 啦。今次就我人生第一次玩自組 keyboard 嘅，咁就揾咗自組 keyboard 嘅達人Hanson幫手啦。大致上講咗我哋今次嘅要求係要砌一個用 Blackpink 做主題嘅 keyboard 嘅。咁無論外殼軸定係鍵帽咧，都係我哋兩個商量之後所揀咗出嚟嘅，由Hanson喺上網幫我買，最後咧就喺Hanson嘅 studio 度完成組裝。佢嘅身價總值係4295蚊啊！點解咁貴咧？就一齊睇埋落去啦。Hanson 打交晒上到嚟你嗰啲 studio， 咁又之前拜託你去幫我呢個叫做買嘢，係咁係咪台面上全部嘅嘢都係我？唔係嘅，呢一個啦，呢一個 keycap 啦，同埋呢啲軸都係嚟嘅啫。咁有三樣嘢就已經總值呢個係4000幾蚊。4000幾蚊㗎，咁樣最貴應該係呢個啦。我嗰陣時聽到都覺得，哇！一定要買呢個，因為佢係真係韓國嘢嚟嘅，係韓國嘢嚟嘅，算係一個喺你哋嘅界別嚟講都算係一個名牌，即係 keyboard 界嘅 Chanel、LV 咁樣，又都叫做係啦。 OK 同埋你依家呢啲咧係用鋁做嘅，哦，咁你用嘅物料又越多，咁設計上面又複雜啲，咁所以咧其實佢貴係有原因咯。係好重手，重過哇！真係好似遊戲機咁重。我哋今次揀嘅 keyboard 外殼就係 Geonworks 設計嘅 Frog 啦。基本上呢間廠出嘅嘢咧都冇現貨㗎啦。官網一有消息咧，大家就會上網搶團購。我哋用咗3100蚊買咗佢翻嚟。鋁製嘅物料咧真係好重手，有成2.1 kg。咁佢一套咧已經包咗一個外殼啦、一塊電腦板啦，同埋一個固定版嘅 play 嘅。揀外殼除咗外形之外咧，金屬嘅物料打起上嚟咧手感亦都會更好，同埋聲音會更加清脆。我自己咧就貪佢係韓國貨，同埋個官網嘅設計實在太靚啦。揀完外殼咧就到啲軸啦。跟住我哋有個盤啦，跟住仲有呢個軸啦，係啊。因為其實點解會揾阿Hanson去做一個自製 keyboard 咧，就係可能大家有留意我之前做一條 keyboard 稿嘅，咁係我嗰陣時先去開始研究下啲軸嘅構造啦。咁我覺得呢個人哋講嗰啲啪啪聲咧，即係嗰啲段落軸嗰啲啪啪聲係真係有個迷人之處。咁我同 Hanson 講話我好中意青軸嗰個嗰啲聲，跟住 Hanson 就反建議我試下呢種嘅軸。咁佢會係有啲咩特性？呢一種咧其實就係 Holy Panda 軸啦。咁佢其實咧就唔係青軸嗰一種叫做 clicky 嘅，佢係段落軸，即係一段軸啦。因為大家可能玩開，平時都係玩開茶軸啊咁樣啦。咁茶軸咧，佢嗰個段落感係好細嘅。咁但係其實咧，依家市面上有好多叫段落軸嘅軸咧，佢嘅段落感咧係比茶軸係強好多，係勁好多嘅。咁所以就如果你係中意clicky 啊嗰啲系列咧，你或者你可以試下玩下啲勁嘅一段軸，睇下會唔會中意先。但係佢又冇嗰個 clicky 嗰個咁煩，令人咁煩嘅聲音，係啦，咁樣嗰下。哦，但係佢又同我依家用緊嗰隻某遊戲廠商出嗰啲唔同。係點解咧？我覺得佢嘅聲係響啲喎。你覺得佢個聲響啲？係啊，清脆啲。清脆啲係啊，清脆啲。係清脆啲。因為始終呢啲 board 都係鋁啦，加上佢個結構問題咧，咁同一啲膠殼比咧，佢係會實淨啲啦，高音啲，響啲。我哋今次揀咗個軸係 Holy Panda 軸啦，8蚊粒，總共買咗90粒，就係720蚊。手感方面，好多人都會形容佢係段落軸同埋線性軸嘅混合體。未撳落去之前已經有阻力，突破阻力之後咧就似直上直落嘅線性軸。個人評價係手感更加好嘅茶軸，打機打字都會有樂趣。咪以為將啲軸上咗個 keyboard 就搞掂啦。自組 keyboard 其中一個唔少得嘅步驟係上潤滑油。上油呢個步驟基本上係砌 keyboard 入邊最痛苦，但係個提升亦都係最大嘅一個感覺。上完油之後咧，咁佢會靜啲啦、順啲啦，同埋打落去咧係好聽啲嘅，乾淨啲，冇咁嘈。呢啲好似我哋嗰啲潤膚嘅藥膏。咁首先就油咗呢個底軸嘅左右兩邊先。冇錯。係咪都2-3下夠嘅咧？係啊，夠㗎啦。跟住中間嗰個都要。中間係啦，轉下圈圈咁。轉下圈圈咁樣。OK。跟住就係彈弓，定係個彈弓。彈弓 OK。彈弓先嘅。彈弓先嘅。OK。有聽書啊。跟住呢度。
我已經開始覺得係冇可能整到㗎啦。如果要有幾多個軸㗎？其實一個 keyboard 8幾個，你呢只就87粒， 87粒，哇！係啦。新手玩咧就預翻1個禮拜到啦。 OK， 即係每日整幾粒。我諗第一粒軸就完成咗啦。上油真係一個好需要耐性同愛嘅工序嚟㗎。咁軒神都知我哋一日搞唔掂㗎啦，預先幫我哋上好咗80幾粒軸嘅油，喺度就好多謝佢啦，唔好收我哋嘅人工㗎。之後嘅步驟呢，就係組裝一啲需要用到衛星軸嘅掣，包括咗 Shift 掣啊、Space Bar 啊呢啲比較長條型嘅掣啦。呢 part 新手都要花啲時間學下嘅，所以我哋今次跳過咗佢先。咁頭先就講過呢個 space bar 長度會分幾種嘅。係啊，有幾種嘅。咁啊，依家就係用緊叫6.25U 啦，咁就短少少。咁但係咧就會變咗咧，呢邊有3粒掣，呢邊有4粒掣。OK。如果唔係咧，就用長嗰隻版本咧，叫7U 咧，就會見到咧係得3粒掣。咁呢度就其實應該係有粒掣嘅，不過呢個就版本就冇啦。咁但係就變咗3+1+3咁樣，但係呢個就3+1+4。係啦，點解咧？因為我嗰個 keycap 係短啲嗰個先有粉紅色嘅，所以最後點解揀啲 keyboard 嘅佈局，除咗個手感之外咧，個外形先係最緊要。好緊要。咁我擺落去得㗎啦。係就咁放上去得㗎啦。使唔使用力？要用力壓落去，咁咧會啪聲咁就得㗎啦。OK。我呢個步驟，我覺得自己好有用。自己砌就會開心咯。哦。即係你會見到我終於想經過千辛萬苦，我啲軸咧終於上完油，我啲衛星軸又終於得好啦，嗰個慢慢砌，即係有種舒壓嘅感覺喺入邊嘅。OK， 一來啦，同埋我覺得係真係有好多學問喺入邊，即係會今次我係了解到呢隻軸嘅特性啦，都幾開心。好，搞掂，就得翻3粒，啱啱好87粒，完成咗80% 㗎啦。嚇，真㗎？係啊。哦，跟住就焊接，就焊完就可以放落去就完成㗎啦。哇，好啊！我細個都成日俾辣雞辣親嘅，小心啲啦。等我睇下先，呢隻係腳嚟嘅。係呢度焊咗㗎啦。OK。咁然之後呢度唔係嚟嘅。呢度唔係嚟嘅。然之後就呢度呢啲金色嗰啲。金色嗰啲。冇錯啦。哦，見到啦。你前一個唔得。前一個唔得，呢個。係啦。多啲，未辣得夠包得實個。死咯！我驚前面嗰啲都可能係。我幫你睇下，係啦，咁樣先得。最主要咧就係試下啲掣究竟係咪全部都係 work 嘅。OK。咁啊 work 啦。work 啦。咁呢個就容後再搞。唔 work 係咪要再焊過？再焊過，再整過。咁我哋呢次好好彩啦，就乜都唔。因為我哋技術太好啦。搞掂。今日去到最開心嗰個環節啦。哦。就係上 keycap 啦。耶！我嘅概念係盡量有粉紅色就揀粉紅色。係啦，咁你可以放晒粉紅色上去先。OK， 上下左右啊。係啦。咦？佢係黐得好實嘅喎。呢啲係咪我亂放得㗎？係啊，你中意擺邊都得㗎。哦。即係譬如你 print screen 啊、lock scroll lock、pause 呢啲位咧，你係唔用咧？哦。你可能assign 啲掣，你就可以放啲落去。咁市面上咧都有好多呢啲 keycap 嘅套裝，我呢一盒咧就要270蚊。可以留意嘅係呢啲 keycap 會有分唔同嘅 profile，決定咗啲掣嘅高低同埋個形狀嘅。我呢一盒咧就係用一個 ASA 嘅 profile。整完啦咁就。整完喎，聽下啲聲先。真係好聽啊啲聲。有少少 hollow， 有少少空嗰個感覺。軒神就教路啦，有好多小技巧都去提升 keyboard 嘅使用體驗㗎。最簡單。今次就加咗張廚房紙喺個底。邊就 OK 嘅。係，因為你淨係呢一個區域啊嘛。應該就好易㗎啦。係啦。我自己覺得真係乾淨咗嘅，達人真係達人嚇。最後仲揾埋一啲整線嘅香港朋友咧，幫我哋 custom made 咗一條 Blackpink 嘅 USB 線。自組 keyboard 個外形咧就真係可以自己想點就點，都係一個好大嘅魅力。砌咗個 keyboard 之後咧，先同軒神傾下偈，分享下 keyboard 嘅故事先。最後再會補上我自己使用咗2個幾3個禮拜嘅使用體驗。我哋終於都完成咗呢個gadget 鏡嘅自組 keyboard 啦，咁又
每個朋友同埋 Gadget Gang 成員聽到我做呢件事咧，都鬧鬼我嘅。係咁啊，價值4000幾蚊啦。係但係喺你哋個圈子嚟講，4000幾蚊。其實4000幾蚊算多嘅，即係比較充裕嘅。咁我哋屬於高階㗎啦。都係啦。咁但係再上當然都仲有啲啦，可能去到5、6千啊，甚至上萬嘅都有。咁但係正常去到入門啊或者普通人用咧，其實4000幾蚊咧已經好夠㗎啦。咁我哋頭先一路砌一路傾偈，同埋見到呢啲咁即係以前嘅電腦拆出嚟嘅 keyboard，好似都會話，反而 keyboard 界入邊唔係越新就越好嘅，即係有啲舊嘢反而係你哋會追捧嘅。係啦，最常見咧就係會追一隻叫做 Vintage Black 嘅軸嘅，咁就係亦都係 Cherry 出產嘅 Cherry Black 啦。咁但係咧，因為以前嘅模具同依家嘅新嘅模具就唔同啦，咁所以因為我哋覺得以前嗰啲模具嘅聲好聽啲嘅，咁所以就有時我哋會去追一啲舊嘅 keyboard， 然之後拆開攞咗佢嗰啲軸出嚟，去砌落依家我哋有嘅 keyboard kit 嗰度。你會見到呢一啲咧就係另外一啲軸啦，佢就唔係行 MX 軸嘅，即係你哋平時見開咧就會係一個十字形嘅軸心啦，但係呢啲咧就唔係嘅，呢啲咧係口字形嘅。咁佢已經係停咗產，但係咧佢嘅手感，尤其是係一啲 clicky 啦或者 tactile switch 咧，佢嘅手感係 MX 軸咧暫時都未做到嘅，所以就有啲人啦就會去追呢一類型嘅 keyboard。打落青軸係有嚿膠撞落去個膠底，但係呢個係金屬嘅，所以就機械感會強啲。呢一個咧就係我嘅 baby 嚟嘅，咁佢就係一隻舊嘅 notebook keyboard 拆出嚟啦。咁之後再呢個殼咧就係我朋友幫我哋設計揾翻一個舊式，有啲似以前蘋果 keyboard 嘅外殼啦。咁然之後再砌埋做一隻 keyboard。咁你見到咧，依家係咁樣樣啦。其實佢係由幾套唔同嘅 keycap 去 mix and match 去砌出嚟。咁啲軸一隻，跟住啲 keycap 有2隻嘅，咁啊3隻 keyboard 合做一隻咁樣。咁咧撳出嚟咧，跟住佢嘅手感咧係非常之正。頭先我哋講到啲軸有分 clicky 啊，其實喺你哋嘅圈子嚟講，因為我哋觀眾可能未必好熟悉嘅。如果好簡單咁將啲軸分類，你會分開邊幾種？簡單講咧，通常就分3類啦。一類就係線性軸啦 ，linear， 即係紅軸同埋黑軸。另一段咧就係一段軸，即係茶軸咧就係一段軸啦。咁另外一種咧就係青軸，即係最多人玩嘅 clicky 啦。咁基本上咧，你市面上接觸到嘅係呢3隻軸嘅。咁但係近年就開始多咗一啲唔同嘅牌子啦，去出一啲 barebone 啊，甚至一啲軸啦。咁你都可以喺嗰度買到嘅。咁佢哋嘅段落軸咧係會比起平時接觸開嘅青軸茶軸咧係會更加勁嘅。咁譬如呢一隻啦，我哋而家砌呢隻就 Holy Panda 啦。咁佢嘅好明顯，佢嘅段落感咧係比茶軸係強好多。依家好多自組 keyboard 喺香港都算越嚟越多人玩啊。咁我都有上網睇嗰啲素材嘅，我發覺啲愛好者都幾無私嘅，即係分享好多心得嘅。其中一個説法咧就係一啲比較貴價嘅 keyboard 用嘅軸都唔算係太好。你覺得呢個説法啱唔啱咧？依家都唔算係㗎啦，因為依家開始有好多keyboard 廠啦，咁啊出咗一啲barebone，即係一個簡單嘅殼，甚至咧佢係有啲唔同嘅套餐俾你，咁你可以自己揀唔同嘅軸放落去啦。咁而家咧就即係除咗 Cherry 嗰4大家族咧，普遍咧都已經多咗好多唔同嘅軸，譬如咩 Glorious 啦 ，Glorious 有出嗰啲 Panda Switch 啦，咁其實已經係叫做係多咗好多唔同 option 嘅。咁但係你話可唔可以囊括晒依家咁多隻軸咧，就其實好難嘅。咁所以就我會建議大家有時間嘅就試多啲先，咁你睇下揾翻一隻自己中意玩開嘅軸啊，咁樣就會好啲咯。咁咧依家咧 YouTube 有好多typing demo 嘅片啦，咁咧其實你可以去翻嗰度聽下，究竟你係中意邊一類型嘅聲嘅 keyboard 先。咁你有咗一個大概嘅概念，你睇咗佢，原來咧佢係用呢一隻軸嘅喎。咁咧，可能我就去落去試下呢一隻軸嘅 keyboard，究竟佢俾唔俾得翻嚟嗰一隻聲？然之後再去慢慢，呢隻唔得，呢隻 OK，呢隻唔得，呢隻 OK。咁你就去喺嗰啲 OK 裏面，你就去睇下，邊一個啱我 budget，又容易買到嘅咁樣咯，去做一件事咯。
補充翻我自己個人嘅一啲感想啦。keyboard 作為日日都會用嘅工具呢，加上我自己了解過自組 keyboard 呢回事啊，無論佢嘅結構同埋外觀呢，我自己都好有興趣。所以今次呢個重本投資絕對唔係衝動消費，係有諗過度過嘅。目前呢一隻 keyboard 我大概用咗3個星期啦，個結果我都好滿意。除咗我超級中意 Blackpink 之外呢，成個外形我覺得都係好適合我工作台嘅風格嘅。而 Holy Panda 族嘅手感呢，亦都相當有趣啊！我自己會用柔軟同埋清脆去形容。但自組 keyboard 呢，亦都唔係冇缺點㗎，例如比較難做到無線 cap lock 要有燈掣呢，可能亦都要諗下計。而 full size 嘅 keyboard 呢，亦都比較貴。我呢個呢，亦都只係有 TKL 佈局，係冇咗數字掣嗰邊嘅。砌之前呢，要做下功課，甚至乎砌完之後呢，都要啲時間適應。如果想玩自組 keyboard 又唔打算投資太多呢，都係先揀咗軸先啦。軸對打字嘅手感影響最大。金屬外殼係好貴又好有型啦，但影響主要都係聲同埋質感。咁係啦，補充一下啦，就算唔係青族呢，依家身邊同事都覺得我隻 keyboard 係好大聲嘅，都投訴過。咁亦都係機械 keyboard 要留意嘅地方啦。雖然今次介紹嘅係比較貴嘅產品，但真係咁啱得咁巧呢，自組 keyboard 呢個範疇我自己有興趣啫，絕對唔係叫大家有貴買貴。有機會呢都會介紹一啲入門親民嘅產品俾大家。咁今次嘅影片呢就去到呢度啦。如果中意我哋嘅片呢，記得訂閱我哋嘅 channel 啦。下次再見啦，拜拜啦。